跑咗未啊？好，各位同學，你今日跑咗未啊？好，各位同學，你今日跑咗未啊？你今日跑咗未啊？你今日跑咗未？見你日日都嚟跑喎，你好積極喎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覺得做運動有咩好處啊？我覺得咧，每朝翻嚟晨跑咧係有一個好處，就可以讓你個腦提早撻着。哦，點解要提早撻着個腦咧？因為咧今日咧我都有默書嘅，因為咧我有默書咧，但係咧我啲字可能唔識，所以我提早撻着。所以晨跑咧可以提早撻着個腦，就幫你諗翻啲字。多謝你嘅講法。Hello， 真係媽咪。早晨大仔。係啊，我知道你咧打從咧我哋呢個晨跑活動開始嘅初期咧，你已經好積極日日過嚟跑噶啦。我想問下，你又點解會日日咁積極過嚟跑咧？其實係我想開始做運動好耐㗎啦，但係都係未有一個推動力嘅一個決心。咁跟住見啲學朋友喎，咁啊好大嘅原因要 push 自己去到做啦。咁亦都可以由我做起帶埋個女去做啦。咁開始嘅時候諗住想身體健康嘅，咁但係就好神奇地咧，未感受到個身體健康咧。首先係感受到個人係開心啦、精神啦，全日係充滿正能量嘅。到就算係佢哋放學要做功課要温書嘅時候咧，都冇咁容易嬲，冇咁容易煩嘅。冇錯，同阿芬阿媽咪講嘅咧，其實好有共鳴嘅。但係咧，首先真係推動我哋一齊去做運動。另外咧就係都知道啦，其實我哋老師啦或者校長做嘢咧，即係每一天咧都好繁忙啦，同埋都好大壓力嘅。所以咧，每一朝早我哋晨跑完咧，其實整日啊，我自己嚟講咧，都充滿能量啦，同埋個心情係好愉快啦，去面對每一個挑戰。所以做運動係非常之好嘅。同埋其實咧，我嚟到見到佢哋跑步咧，我真係充滿笑容。我哋係啦，未嚟嘅時候唔知道原來咁樣嘅喎，佢哋係好獨特、好開心。係啊，我見到佢哋每一個喺度笑咧，其實我都好開心，因為我哋就希望咧，我哋嘅同學仔咧，每日都健康快樂健成，咁就非常之好嘅。你哋小朋友、子女都係一樣嘅，感受到。咁我哋約埋一齊繼續日日跑啦，好唔好？好啦。